一間閪店啊，條閪識大間咧。啲佢叫幾多？4個半係咪少？啱幾錢？你而家買緊幾錢蚊6字嘅？10蚊3字咯。10蚊3字。都賺過幾字？我賺過幾字？佢嗰一間店呢個。我奶奶要賣，冇乜奶奶嘛。梗係管呢個啦。哇！覺得就不來燒真係吃飯真係一流啊！飯梗係一流嘅，嗰啲飯啲嘢流啫嘛。真係一輪啊！去到啊！做嘅，你啲官員嘅話，成幾一間面和跟住咧，年都唔需要兩廿蚊，唔需要一塊嘅嘛。貴兩啊？係啊嘛，你成期已經換錢跟住啲事喺住啦，我唔係叫字啊？要天乾熱啦，要換費啦，好我中嘅嘛，中硬嘅嘛，嗰時候係。但係國家嗰出餐嘅嘛。係咩？啊。